喺香港嘅繁華陰影下，仍然有唔少群體期盼住社會嘅溫暖與接納，而慈善機構滿季善良嘅創辦人莎拉就用行動回應呢份需求，為社區帶嚟飽暖同關懷。滿季善良咧，其實係一個社區雪櫃嚟嘅。由2019年開始咧，我哋就擺咗一啲社區嘅雪櫃咧喺商場啊、教會啊或者酒店入邊嘅，咁啊擺咗入社區啦。最全盛時期嘅時候咧，有成30幾至40個左右咁樣。咁其實當時點解會有呢個社區雪櫃咧？就因為嗰陣時好多人冇嘢做啦，咁我哋就由外國引入咗一個社區雪櫃嘅概念翻嚟。但係如果我就咁擺一個普通嘅雪櫃喺社區咧，啲人咧轉頭就垃圾姨姨就會幫我清走㗎啦。咁我哋就會揾一啲藝術家啊，咁咧就去畫一啲嘅畫喺個雪櫃度。咁另外咧，我哋亦都有社區鋼琴，都係由一啲好靚嘅畫去即係裝飾呢個鋼琴。因為其實咧喺社區鋼琴嗰度咧，其實有啲自閉症嘅小朋友啊，佢哋咧都會對音樂會係有啲可以有啲共鳴。咁啱就佢話有個琴可以擺落嚟，咁就我好啊，我就安排咗個位俾佢擺喺門口度。咁就即係希望都更加多人接觸到我哋啦，或者接觸到佢嗰邊嘅互相 support 咯。其實我之前咧有社企餐廳，咁我哋亦都喺休息嘅時間俾我哋嘅員工用音樂去治療佢哋嗰個自閉症啊，或者係情緒困擾啊咁樣。除此之外，莎拉亦會定期風雨不改咁將一份份溫熱嘅飯盒送到有需要嘅人手中。究竟支撐住佢嘅又係一份點樣嘅信念呢？派飯其實背後嘅意義咧係，除咗我哋俾一個食物佢哋之外，其實可能食物係一個打開話題嘅一個渠道啊。無遮無線，神仙難辨。我唔通同佢喂阿伯傾兩句嚟咁阿伯應該會唔睬我啊？你明唔明啊？咁但係咧，我哋有盒飯咁樣去同佢傾偈，亦都要個老人家走出個屋企，等佢唔好淨係留喺個屋企度。落嚟好多老人家陪你一齊傾偈，識下朋友。我哋有義工同佢哋一齊傾偈。佢唔舒服，佢哋會打電話俾我哋。佢哋因為其實你諗下，獨居老人點解會獨居先？你諗下係，即係因為佢哋冇人陪佢哋啊嘛。咁其實佢哋係咪好孤獨咧，或者好悶咧？其實我唔想佢哋習慣呢樣嘢，一再習慣佢哋就會困住咗佢哋喺度，佢哋就唔再走翻出去嘅啦。因為我哋接觸到咧有一啲老人家咧，譬如可能最基本嘅生果金啊、綜援啊，原來係冇人幫佢哋申請過嘅，即係基本嘅嘢佢係完全唔識嘅。咁我哋揾義工去教佢哋去做呢啲嘢咯。所以滿季善良除咗係一個食物嘅支援之外咧，所有做得嘅我哋都做。所有人都係咁噶。咩叫轉死性咧？你接觸個死你就會轉噶啦，個性格。生命中一次與死亡嘅相遇，令莎拉突然明白，人活着嘅意義，或許係為他人留下溫暖嘅印記。我咧做呢個甲狀腺手術，其實女性嘅甲狀腺手術咧，好平常嘅啫，好多人都有。偏偏咧，天就要我去醒覺。我當時咧一割就割斷咗呢條大動脈。咁其實呢條大動脈啦，睇戲都有得睇啦，一割就劈咁啊，全部劈，跟住就死噶啦，係咪先？我當時咧係搶救咗7個鐘。咁啊，跟住就瞓咗好耐啦，即係喺個深切治療部瞓咗好耐先醒。咁我淨係最記得嘅時候咧，我喺臨做手術之前咧，我就係記得個人就話：你叫咩名啊？咁我就講咗個中文名出嚟，跟住就失去理智，即係失冇晒知覺。咁我醒翻之後，你會發覺係咩？原來我所有嘢賺翻嚟嘅喎，我原本係冇咗條命喎，
我貪心呢啲嘢，或者我執到啲嘢，貪心啲乜嘢？原來我所有嘢都帶唔走喎。但係我想我係乜嘢？我留咗一個好有意義嘅嘢喺度。我要令我自己呢個生命係我唔嘥啊！我其實而家係差唔多每一日都做緊呢啲嘢，深刻好多。因為我哋面對嘅咧好多都好慘，其實係即係好多 case 都好慘。一啲獨居啦，但係佢哋係即係獨居嘅老人，但係佢係半身喐唔到，佢直情係由床坐起身嘅能力都冇，但係偏偏佢就係一個獨居嘅老人。好好嘅，即係我覺得好自豪嘅就係我喺2年度即係餐廳度經營咗2年，完咗啦租約。咁我哋喺入邊有啲朋友，佢哋係原本係情緒有事嘅，即係食藥20幾歲嘅啫。咁都而家都唔需要食藥啦，因為我日日即係同佢哋喺度咧玩下咁樣，去用音樂去令佢哋再重投翻社會。點解我要做呢啲？我就係要做最叻嗰個，我就要多啲人識，然後我影響到人，我去影響到我有能力，即係我要叻到我有能力去改變呢樣唔好嘅嘢。咁我覺得係好難得，即係自己做人嘅誠信同埋個智慧係好高嘅，唔係話一定要好多錢去幫咩人，而係有能力做到都去做。呢樣嘢就我覺得就好應該去做。係啊，多謝你，多謝你支持佢。多謝多謝。如果我真係我有能力嘅時候，我一定拎出嚟。係，好唔該啊，多謝。變咗呢個人幫佢，幫咗阿甲又可能幫咗阿月又幫阿丙，阿丙又幫翻上邊其他人，咁變咗大家都可以有啲咁嘅愛心、善心、關懷心。我覺得係放低自己嘅一啲嘅諗法或者期望，其實所有關係都係平等，所有人都係平等，唔係你叻過佢，或者唔係我叻過你。其實我係要將呢樣嘢，呢一個念頭，即係譬如可能派飯嘅念頭啊，或者係幫人嘅念頭，去話俾其他人聽，佢哋可以點做，佢點樣可以行，唔好怕醜。其實你嗰日見到咧，啲後生見到個溝阿婆，個個喺度理佢啊，理佢啊，理佢，係即係個個都唔肯行啊，理佢。但係收尾到後尾咧，佢哋已經好主動識自己去。其實我就係要帶動佢哋自己識去行呢一步。我哋做一啲每人做少少咯，即係唔可以因為少就唔做㗎，係咪先？咁我哋大家一齊做，即係譬如可能我年紀都大啦，譬如可能發覺，咦，原來我今日拎到呢架車，可能我好快已經係拎唔到呢部車，我哋都需要一啲後生嘅去承接呢樣嘢。多謝晒。好多謝你啊！好多謝多謝。我好多謝我自己嘅義工，真嘅，唔係話我自己做呢個機構嘅話，即係主席就會係一個人做晒。其實所有嘢我哋都需要同行嘅人。社區因連結而溫暖，人心因互助而緊密。呢條充滿愛嘅社區脈絡，正在因莎拉嘅熱誠而慢慢擴展。